話都唔識講，你點識聽啊？哎呀，我識講就唔使叫你哋幫手啦。咁啊，揾我嚟翻譯啦。冇錯啦，我講廣府話，你翻譯一句福建話。好啊，好啦，打落啊！咩？係啊，我響都有停啊嘛。啊，你都傻嘅！我打緊個鑼咁響，我點聽到你？係啊，你打鑼我眼可以睄睄我。打緊鑼用眼嚟睄你啊！啊！你估你係林青霞？做工啦，打鑼！打鑼！咁樣啱唔啱啊？老啱唔使應我嘅。咁我梗要問你，問一級你又話我打唔啱，又話我咩哎嘅？呀，人哋話頭大冇腦就係你啦。打鑼啦！伙計慢打鑼，佢件唔係拍鑼，打得鑼多鑼炒嘢啊！攞拍架再隻架嘢啊！各位兄弟叔伯，各位兄弟隻巴，阿嫂同埋姊妹，阿叔出嚟有姊妹，今日小弟初到貴地，而小弟見到你何歸地啊？從來冇同大家見過面啊！撞來撞去阿伯就係我面啊！十分唔好意思啊！屎味撈攰啊！今日小弟有何歸干？而小弟見到你嚟緊，就俾烏何歸緊，就係推銷我祖傳嘅3種良藥，就是介紹你左穿嘅沙坤嘅良藥，頭一種頭一款就係蠄蟝膏藥，就是氹配嗰藥，專醫老人風濕。專醫老人感症啊！有邊個跌傷？那是我人刮傷，俾狗咬傷，我小狗不摔掉，俾車撞傷，我攞你浪掉，俾炸彈炸傷。炸你老豆啊！炸彈炸傷，你有冇搞錯？炸彈炸落去仲使貼膏藥咩？大佬，老王賣瓜，自讚自誇嘛。你誇得太離譜了！如果炸彈炸下去要貼膏藥啊！1945年打仗的時候啊，沒有死人咯。哎呀，咁粒炸彈跌喺片車得唔得啊？呢個係要拎啊嘛。咁你唔識講啊？俾炸彈炸傷，和炸彈傷掉，你哋唔使驚啊！你人唔通驚，用我嘅蠄蟝膏藥用嘢氹配嗰藥，一貼落去，接打落去，馬上就見功啦！馬上見你左降啊！笑嘅，你唔知咩？九龍幫好多福建人啊嘛，證明佢哋識聽福建話，證明我講得啱咯。啱冇？啱唔啱人哋笑啊？出嚟，過嚟。仲有第2種啊，嗰個第2款啊，就係頭痛藥粉啊！就是頭痛藥粉。有邊個頭痛發燒？那是我下面嘅頭痛起燒，燒到怕人啊！燒到會怕人啊！你哋唔使驚，你人唔通驚，食我嘅頭痛藥粉，食嘢頭痛藥粉，一日食3擺3日食1擺，4個鐘頭食1擺， 1點鐘食4擺，食落去包你哋冇事啦！食得落去就包到人會死啦！你講你笑得仲犀利喎！原來呢度全部都係福建人嚟㗎，掂唔掂啫？唔掂人哋笑咩？準冇？啱㗎啦，啱㗎啦，齋來啊！哥啦，你講咩啊？客家話，後多客人咯。哦，藝師講，試過 OK，聽完講嘅話都有講㗎啦。嚟啦 ，OK，再嚟。還有第3種啊！嗰個第3款啊，就係牙痛藥水，就是嚼嘅藥水，有萬年牙痛，那是我下面人嚼嘅，痛到渾渾一唔衰的，嚼個鬼尾靠尾靠母啊！牙條唔是驚，你人唔通驚，瘦瘦嘅棉花，也一啲臭臭嘅米花，藥水打起，你死人臭嘴倒落去，有牙龍錫牙龍，冇牙龍錫牙啦！無坑他坑，無坑他死人下層坑啊！小天1年1400件啊！你一年1400萬人，冇一隻有事，無一個無死啊！小天錫男，你死人，含到3內，名叫做三奶，實質嘢輕埋咗南3內啊！大人講伊南三奶啊！屋卡出去西南街，出來多啲死人街。門牌534啊！唔擺就是534啊！你講人哋有事情去潛危咧，那是你人唔驚死被吹咧，隔離有齊啲滿下都跌啦！隔壁刮茶店吹你使了啊！哎，
藥材鋪，你講棺材鋪嘅？你又話你唔識聽福建話？我淨係識聽掛茶店。識聽一句啊？哦，我前邊嗰啲都係阿家。嚇？其實都係一樣噶啦。如果你有小毛病，你首先喺邊度？藥材鋪。藥材鋪嗰啲藥唔靚，你喺邊度？棺材鋪。係啦，你要講啦。其實今日我哋嚟咧唔係賣藥嘅，只係俾大家開下心嘅啫。唉，冇錯冇錯。